Hello，大家好，JTT Wildcam，今日咧就介紹Silver Ants 嘅呢個鈦金屬嘅一個酒精爐架。咁佢以前咧已經出過一個爐架噶啦，已經加埋個風擋，加埋個十字架咁樣嘅。咁你係咁因應情況咁組裝啦，一齊落去就好穩固咁樣啦。咁就唔會話咁易整瀉啲酒精咁樣嘅。咁你單獨用，咁而家佢最近咧就出咗一個鈦金屬嘅一個支架。咁其實市面上咧都好多呢啲支架噶啦，已經有不鏽鋼又好，或者呢個鈦金屬都會有噶啦，已經。咁但係呢款同佢出邊嘅有啲咩唔同咧？佢多咗呢啲位嘅，啲順位，咁你可以配合佢舊有嘅風擋用嘅。咁變相嚟講咧，我用酒精爐嘅時候咧，移動個煲啊，咁冇咁易倒瀉裏邊嘅啲酒精咁樣咯。咁如果你話我唔係用開 Silver Ants 嘅，我用開 Trangia 嘅 ，Trangia 都啱用嘅，一齊用。你唔用個風擋，當然啦，咁你可以都可以咁樣就咁用啦，都可以嘅，冇問題嘅。頭先唔記得 show 俾大家睇，未燒之前未燒之前呢個咧係燒完之後個樣係咁樣嘅，幾靚啊！幻彩色係咪叫幻彩？可能係。好靚。所以每一個燒完咧都會有獨特嘅顏色咧，中意玩鈦嗰啲朋友就會中意啲顏色。你話唔用個支架嘅話就咁樣嘅。以前我就會覺得咁樣好方便啊，唔使用用個支架就咁樣用得到。咁但係我而家就開始要加埋個風擋，令到嗰火力講穩定好多，而且感覺上會安全啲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做緊個 promotion， 咁買呢個支架，咁我哋會另外送埋呢一套俾你嘅。咁呢一套多咗出嚟喎，咁我呢個支架唔用啦，咁我就係要佢個風擋。係啦，咁見到呢個套裝贈品咧就有限嘅，咁呢個純粹係舊貨，咁我當呢個小贈品咁樣啦，咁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啦，有興趣揾我哋，拜拜。